係好硬㗎。開始啦，Hello，大家好，嘿，係。開心啊，又嚟到我嘅一個直播嘅訪談節目啦。咁歡迎大家早安、午安、晚安啊！無論你嚟自世界邊一個角落或者城市，我哋好歡迎你嚟到我哋今日嘅直播。咁我哋今日直播好開心啦，邀請到我另外3位 business partner，佢哋都嚟自唔同嘅地方啦。Cindy 嚟自多倫多。Linda 嚟自加州，同埋已經嚟自麻省嘅。咁我喺我哋今日直播之前，我先自我介紹一下先。嗱，我係嚟自加拿大溫哥華嘅 Anita，我有2個青春期嘅男仔啦。跟住我之前自己經營過一間琴行20幾年，咁2年前就開始咗我個網絡創業嘅呢個旅程啦。而家係一個好開心嘅網絡創業導師。咁喺我哋開始我哋今日直播之前咧，我想邀請一下 Cindy 先自我介紹一下先，好嘛？好啊，好啊。Hi，大家好。我係 Cindy，我而家住緊多倫多，我有2個仔女，2個都讀緊大學。我自己咧係有做一份全職嘅工廠嘅工作，做咗10幾年啦。就係因為呢個工作咧好辛苦，所以咧我1年半之前咧，我加入呢個網絡事業，所以咧我而家都喺一個好開心嘅網絡創業好嘅，係啊，好開心。好，下一位我想邀請 Linda。係，大家好，我嚟自美國加州嘅。我係從舊年咧，我加入呢個行業嘅，即係未做網絡創業之前咧，我係做緊餐飲管理嘅，即係喺一間上市公司做嘢，即係做廚房管理係一個好複雜，好多嘢有做嘅。差唔多每日咧工作時間係差唔多10幾個鐘，14個鐘係好正常嘅，所以自己嘅時間係好少噶，冇時間去即係打理家務都冇時間噶，得閒淨係想瞓覺，所以呢種生活咧幾年落嚟咧，即係身體又唔得啦，人太過疲啊，跟住就成日想掛住。有冇可以輕鬆啲嘅？因為年紀大噶嘛，真係熬唔住嘅。所以都考察好多嘅，之後有啲其他嘅叫做有 friend 做嗰個代購啊，仲有做電商啊呢啲嘢，我都睇過之後都覺得好似都唔係咁啱我自己嘅，覺得已經係飽和嘅，即係我哋而家入去做呢樣嘢咧，已經冇市場噶啦，你冇咁多經驗噶嘛，所以後尾我睇咗一隻廣告啊，即係我導師嘅廣告，睇完之後我話哦唔錯啊，佢都係高學歷人士嚟嘅，佢有咁啱嘅工作，咁好嘅工作，佢可以揀呢樣嘢，我相信呢個係冇得錯嘅，所以咧我就入嚟考察，睇過之後其實啱啱開始我係冇時間噶，日日做嘢，邊個時間去諗第二個咧？後尾我覺得唔得嘅，因為我假如唔做選擇嘅話，我永遠都唔可以邁出呢一步嘅。冇錯，冇錯。係啊，後尾就係我話啱啱好我嘅仔咧又返加州求學噶嘛，跟住我話 OK，我哋全家去加州啦。咁樣我話我離開呢個工作環境，有可能可以令到我做一個新嘅決定嘅。所以咁樣咧，我就全家搬咗呢邊嚟，完全重新開始。1年時間俾我感覺，我真係完全變咗嘅。我以前咧，即係日日淨係可以睇到嘅係乜嘢？半個鐘、10零分鐘嘅太陽啊！入咗個廚房，一路翻屋企都係半夜㗎。所以咧，而家我可以休息時間，我可以去公園啦，我可以去好多地方。我舊年1年咧，我去同啲 friend 去玩嗰個水晶啊，去山上面滑水晶啊，哇，好多嘢玩啊！我覺得咁樣先係生活㗎。我可以感覺到，即係同啲朋友打交道嗰個，即係話放鬆自己，增加友誼呢啲㗎。
唔係完全即係為咗工作而去，即係冇晒自己㗎。呢種改變咧係我最中意㗎。仲有我覺得呢個事業咧，俾我學到好多嘢㗎，我嘅眼界係打開咗嘅。好好啊，好多謝你嘅分享啦，因為真係好辛苦啊，聽到譬如 Cindy 啊、Linda 都係哇時間好長嘅工作啦，Cindy 喺工廠，跟住 Linda 以前喺餐飲業又係一個好辛苦嘅工作。我哋聽埋阿演啊，佢都係一個好專業嘅人士嚟嘅。好，歡迎演嚟分享一下你自我介紹一下先。好，咁大家好啦，我係演，咁我自己咧係來自馬來西亞嘅，而家我住喺美國，其實已經超過11年啦。我係一個全職嘅物理治療師。之後咧，其實我自己係大概都係同 Anita 咁上下時間開始呢份事業，大概2年前啦。咁開始呢份事業到而家，其實都好開心啦，因為喺入邊學到好多嘢。咁如果想知道我創業嘅經歷，就係其實因為我唔想再用我嘅時間同埋體力去換取我嘅收入啦，同埋唔想再靠一個單一嘅收入嚟維持呢個家，所以咧嗰時就開始啦。好多謝嘅演分享下，咁我哋今日都聽到3位嘉賓嘅故事啦。咁其實大家都有提到啦，我哋都唔想再用時間去換金錢呢個概念。咁其實我哋今日嘅主題咧，特別好想講下，咩係自動化系統，同埋佢點樣幫我哋去節省時間，令到我哋更加聰明嘅工作，讓我哋有更多嘅時間去陪伴屋企人啊，同埋心愛嘅人嘅。咁好，我哋嚟到我哋今日嘅主題部分啦。我想邀請阿 Linda 先分享一下你譬如你覺得咩係自動化系統啦？你平時有冇點樣使用呢個自動化系統幫你節省時間嚟營運呢一個嘅網絡事業咧？好啊，唔該晒你俾我呢個機會啊。其實咧，即係我哋以前做嘢咧，即係每日咧，即係話做 sales 咧，每日發 post 啊。然後咧，就係又回覆啲信息俾啲客啊，跟住又去追蹤啲客啊，咁樣咧成日好忙噶。咁你多啲客戶喺度咧，你就好似成日打仗咁噶。其實好多傳統嘅生意都係咁做噶，但係而家咧，即係已經有咗好多新嘅方法，即係話利用 AI 人工智能咧，有一套咧就係系統化。咁樣幫我哋做管理，我哋可以好輕鬆嘅去完成呢啲，你又重複做呢啲嘢㗎。即係點講咧？即係簡單啲講嘅話咧，網絡自動化就係要個系統幫我哋做嘢。咁我哋可以將我哋經歷咧做更多嘅市場開發啊，或者係話做更多嘅即係享受生活都得㗎，係嘛？就好似我而家我最大嘅改變就係話，我將我從每日重複嘅管理工作入邊解脫出嚟，由 AI 系統幫我做呢個市場嘅管理，幫我做市場嘅開發同埋追蹤啲客，咁我會有更多嘅時間嚟陪伴我嘅家人啦，享受生活。所以我覺得呢個咧係我哋想改變嘅主要嘅，就係從繁重嘅勞動工作當中解脫出嚟嘅。咁即係我哋用自動化嘅話，你一次過寫好啲內容啊，俾成啲客 post 咧，系統可以幫我哋確定好你最好嘅時間，幫我哋去發出去，就唔使我哋日日隔住個手機去 set 呢啲 post。仲有咧，AI 系統又可以跟住啲客人去俾我哋嘅信息咧，即係回答佢哋個問題㗎。因為唔使我哋自己去打字啊，有可能甚至去漏咗啲信息唔記得發嘅，但系統可以幫我哋做到呢所有嘅問題。仲有佢可以幫我哋咧去根據啲客嘅需求，佢哋興趣去解決所有嘅問題，即係話快啲資訊俾佢哋啊，甚至咧有時咧我哋。好似今日係萬聖節嚟嘅，係咪？你寫咗一個之後，佢可以自動發送啲祝福俾啲客嘅。所以我哋咧就可以同啲客咧慢慢
建立起一種信任同埋一種就比較融洽嘅關係咯。順住呢個時間去發展咧，就有可能揾到我哋真正嘅有共同需求嘅事業夥伴。而我哋最終即係通過呢個事業，我1年嚟嘅學習啊，我覺得我哋要做嘅唯一嘅事就係傳遞我哋呢個事業嘅價值，同埋咧通過我哋呢個傳遞咧，我哋可以同啲陌生嘅朋友建立起一個真正嘅即係話咧連結啦。喺發展嘅過程中咧，我哋可以成為好朋友嘅。即係我自己有呢種經歷，我係覺得人際關係通過佢咧，真係可以有個很好嘅建立咯。好多謝 Linda 嘅分享啦，因為我覺得真係頭先 Linda 都講咗有好多嘅重點啦。咁其實我哋呢個創業平台其中一個好大嘅優點就係夠自動化。基本上頭先 Linda 講嗰啲好複雜嘅流程啊，包括你客戶嘅篩選啊，去到回覆客戶啊，其實我哋個系統，我哋成個平台咧，可以話好多繁瑣嘅工作，可以話80%啦，都係自動化系統幫我哋去跟進去做啊，變咗真係慳咗我哋好多時間。咁同你頭先之前分享話，你探索過一啲嘅，譬如 Amazon 啊、電商啊，甚至做嗰啲傳銷啊、直銷嘅工作，其實好唔一樣嘅。因為我哋而家有一套嘅自動化系統，只要我哋學識點樣去運用佢嘅時候咧，其實你用起嚟之後，你會發覺，咦，你真係可以好多嘢頭先 Linda 有提到啦，有 AI 工具啦，係咪？我哋加上 AI 工具可以節省咗好多我哋平時以前可能做一個嘅content creator， 你要做一個 post， 你可能要花好多時間去諗，哇，應該思路係點啊？點樣吸引人？咁而家有 AI 工具，有好多種啦，有 ChatGPT， 有 DeepSeek， 佢可以俾好多唔同嘅 idea 你。咁你自己再喺入邊去增加一啲你自己嘅想法，真係幫助我哋好多咯。我覺得，因為我同已經都係差唔多有2年時間啊嘛，我哋嚟嘅時候可能都冇接觸咁多 ChatGPT。我記得我剛開始入嚟嗰陣時，哇！今日又要做 post， 做咩啊？咁樣諗到頭都大，咁即係都係要花時間嘅。咁自從有咗 ChatGPT 之後咧，哇！我覺得我哋真係快好多啦，啲嘢又可以。系統啦，即係變咗你可以成一個禮拜或者你甚至1個月嘅成個內容嘅鋪排，你可以通過利用 AI 工具去幫你去揾到個主題啊，編排好，甚至再用一啲嘅自動化系統預先幫你去做好呢個發布嘅時間嘅安排嘅，所以真係節省咗我哋好多好多。所以我覺得好好嘅就係我哋4個都揾到呢一個好好嘅機會，亦都揾到個系統去幫我哋工作。咁你見到Linda 啦、Cindy 啦，已經佢哋都有全職嘅工作嘅時候，佢哋係唔需要話真係即係Linda 就好啲啦，因為佢離開咗佢舊嘅工作。譬如 Cindy 已經咁，你2個都仲係喺工作有正職嘅時間之下，你其實用好少嘅時間，我相信可以揾到呢個事業，仍然係一邊可以保持住你自己嘅全職工作，同期去準備打造你嘅備份收入啦。即係我覺得呢一樣嘢都係自動化系統嘅，可能俾到特別係仍然有工作嘅朋友嘅一個大嘅一個優點嘅。咁接落嚟我又想聽一聽 Cindy 啦。咁你自己有啲咩嘅體驗啊，或者你自己嘅經歷，你覺得呢個自動化系統點樣幫到你咧？可以同大家分享下。講起呢一個咧，我真係因為呢一個就係自動化，我先吸引入嚟嘅。即係有2點啦，第一點係佢，第2點咧就係唔使推銷，唔使揾客戶。呢樣嘢咧就係好吸引我。所以咧，因為我呢份工作咧，佢12個鐘我要翻嘢，加埋咧揸車翻嚟翻去13個幾鐘，翻嚟已經真係好攰噶啦。你唔想做嘢啊？都唔想諗嘢啦，我翻嘢翻嚟咧，即係腦氣單機嘅單咗啦，即係唔想又唔想同人哋傾偈咧。即係而家有呢個自動化嘅系統之後咧，我就因為佢都有休息嘅時間啊嘛，所以我休息嗰2日咧，我嗱
排好晒所有嘢，所以我真係感觸好深啊！呢個係呢樣嘢喺我生活當中咧。如果咧，我諗我其實好想就係翻緊呢份工呢段時間咧，我好想揾第二份嘢做，即係加啲收入咯。但係冇一份即係事業家唔好理係其他嘅工咧，即係可以做到呢一點咯。即係我係同時做埋呢份工，又可以做第二份工，但係咧先係佢啦。所以咧，我係唔好理啦。即使我自己咩都唔識過，我就係咩都唔識過，電腦又唔識用喎。以前咧嗰啲只識得用 WeChat， 其他嘢 Facebook 咩都冇嘅，所以我而家係因為係 Emily 咁樣，唔使驚。好多嘢你只識得點用佢就得啦，做晒嘢噶啦。我話咁呢樣嘢好喎，所以咧我就係咁樣啦。雖然咧之前咧我都要嘥時間去學呢個 AI 系統係點樣做，但係咧你可以識咗呢樣嘢之後咧，其他嘢佢幫你做晒，好似你 Anita 話齋，佢幫你做咗80%嘅嘢啊。所以咧就好似我而家翻緊工嗰陣，我揸車到嗰度，仲有10分鐘先開始喎，因為我要打卡啊嘛，係咪？10分鐘先開始啊，仲有10分鐘時間，我攞手機出嚟鋪下嘢咁樣，即係 set 好嘅所有嘢。我做緊嘢嗰陣咧，我就唔使理佢噶啦，佢就會自動跟住落嚟，佢幫我自動做晒嘢噶啦，係咪？我唔使話，如果冇呢套嘢咧。呢套自動化系統，我就係嗰度，心理好急，我頭先咩都未做喎，我肯定會咁噶啦，係咪？就好似我哋平時咧又 book 咗一個 appointment， 我又唔記得咗，有時咧就等咗呢個時間好耐咯。但係咧喺呢個 moment， 你一定要做，但係你又做唔到。其實呢啲嘢喺生活當中好多時發生㗎，係咪？但係咧有咗呢個自動化系統之後咧，因為你可能今日使半粒鐘、1粒鐘搞掂好晒，佢跟住落嚟，你可能一個拜都幫你搞掂好。所以呢個嘢我真係覺得，除咗佢，我真係揾唔到第二樣嘢可以喺我生命當中，真係可以做到我以後。我真係雖然而家係即係好似對我嚟講都有啲時間上邊有啲困難，但係我真係覺得一定可以幫我。從嗰個全職嘅工作入邊咧，全部落嚟，全心全意做呢份工，哇！好咁樣，即係好似唔係話想啊，即係我好似而家係享受緊呢一個嘅 benefit 咁樣，真係好。係啊，好多謝 Cindy 分享啦。其實頭先你提到話你又唔識電腦啊，好多嘢都唔識啊，連Facebook 都冇啊，咁其實我哋呢個事業咧就真係好似我哋所講嘅，係俾一啲冇經驗，就算你係電腦嘅小白，你就算從來都冇Facebook account 都唔係一個問題咯，因為我哋其實連我哋個培訓系統，我哋嘅 training 都係可以自動化嘅，即係你唔需要我固定今日呢個時間一定要喺呢一個 training 裏邊去真係 attend 一啲。好多嘢都已經係用視頻化，你可以即係按照佢嘅流程，我哋用設定埋，你做完呢一個下個步驟，你應該去邊度，好清晰嘅指引，你可以令自己真係有空檔嘅時間啦。譬如先你咁忙，我都好明白你返12個鐘頭，仲邊會有咁嘅體力去真係去學或者去做其他每一日要做嘅嘢咧？但係呢個份工作嘅好處，你真係可以自己完全安排你嘅時間。即係 Cindy 話我放假嗰2日，我今日可以去鋪排我嚟緊呢一個禮拜要做嘅工作喎，或者我可以聽多啲我嘅培訓個 video 喎。咁我覺得呢個又睇下我哋自動化系統一個好大嘅優點咯，即係俾到我哋嘅自由係真係好大嘅，我哋真係可以好彈性嘅工作啊，彈性嘅去安排我哋嘅事情。咁好多謝 Cindy 分享下，嚟到我哋演啦，佢又係好忙嘅，因為我知道佢係一個物理治療師啦。其實時間都真係好多，需要真係用時間去換取金錢嘅一個工作嚟嘅。咁我想有
聽一聽你自己嘅體驗啦。你覺得呢個自動化系統點樣幫到你咧？好，咁其實頭先兩位都已經提到自動化系統點樣改變佢哋嘅生活啦，同埋帶嚟個好多好處啦。咁其實我想講嘅就係，其實自動化系統咧已經係而家網上事業上面一個好主要嘅命脈，即係好似如果你要喺網上事業網上建立自己嘅事業，你一定要有兩樣嘢，一就係一個好好嘅 system，一個就係你好好嘅產品。所以其實點解我有呢個咁深嘅體會，就係因為其實上個星期有一位夥伴嚟同我諮詢話，想知道多啲關於呢個事業嘅模式啊，所有嘅嘢。咁我就同佢講，佢同我講，佢之前咧其實有做電商嘅，即係 Amazon 嗰啲啦。咁但係點解佢做咗大概半年就冇做啦？就係因為佢缺乏一個自動化嘅系統。即係冇一個好嘅系統，所以佢做唔落去。咁講到我哋呢份事業，其實就係最主要嗰部分咧，我哋已經幫所有嘅人解決咗，就係呢個系統啦。咁呢個系統對我自己嚟講嘅一個好重要嘅方面，就係佢可以令我好安心咁樣去做我嘅正職工作，甚至係陪我嘅屋企人。但係佢仍然24小時喺背後幫我運作。就好似頭先各位提到，幫我哋帶嚟精準嘅客戶啊，同埋幫我哋篩選，再加上幫我哋自動發出嗰啲郵件去 follow up，所以我覺得呢啲係好聰明同埋好重要嘅一部分。尤其是我哋自己，其實呢個系統唔淨只適合返工族，亦都係適合所有嘅人嘅嚇。咁係，仲有就係即係啱啱啦，即係今日其實我都覺得非常之充實，因為我今朝咧啱啱做完另外一個訪談，咁我訪談嗰個夥伴咧就係一位退休人士，咁佢就同我分享佢呢個自動化系統為佢生活帶嚟嘅嗰種自由性同埋伸縮性係非常之好嘅，即係佢可以一邊陪佢嘅女女去周圍去旅居啊，或者去享受佢嘅生活，但係佢仍然每一日，甚至係每一個月為佢帶嚟5位數字嘅收入，所以我覺得呢一個自動化系統係其實唔係淨係適合某一種人，係適合所有嘅人。冇錯，無論頭先 Anita 你提到有冇經驗啊，或者識唔識用嗰啲 social media 啊，或者甚至冇接觸過我哋呢啲 AI 嘅人，其實我哋已經係 provide 晒全部 training 同埋全部嘅培訓，同埋我覺得更重要嘅就係我哋有導師啦，同埋有教練嘅，所以我覺得呢個係我哋呢份事業好特別嘅一個地方，就係你唔係自己一個人，你有啲咩問題，你 send 個 message， 跟住就你可以咁樣做啊，或者我遇到呢個問題我唔識解決。咁就有好多好好嘅夥伴，好無私咁樣分享佢哋識嘅嘢，同埋佢哋行過嘅路。所以我覺得係啊，呢個係自動化系統係真係對我哋生活好大嘅一個幫助，同埋亦都令我嘅生活覺得更加之安心咯。因為我已經唔係淨係一份工作，我有我嘅全職工作，同埋我仲有背後仲有一份 Plan B 喺度雙軌跡咁樣行。所以我覺得係一個對我哋生活入邊好重要嘅一環。係啊，好多謝燕分享啊！我覺得頭先你提到一點，突然間令我諗起又係雖然我哋有一個自動化系統，但係我呢個自動化系統又唔係完全就好冷清嘅。即係你有陣時咧，我開始嘅時候咧，話網路創業，自己嚟創業會唔會真係成日都淨係對住個電腦，跟住又要自己埋頭苦幹喺度做咧？自動化系統其實幫我哋解決咗好多問題啦，唔係我所想像嘅話，每一日你都好多時間花喺個電腦上面。但係同時頭先已經講到一個核心，我覺得對我哋成個平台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就其實好可人性化。你點樣喺自動化裏邊又加呢個人性化咧？我覺得係我哋嘅平台一個好大嘅核心價值嚟嘅。當時我自己考察同阿 Linda 一樣，我入嚟之前其實我都睇過好多，我有睇過電商啊、dropshipping 啊、affiliate marketing 啊，好多嘢我都去睇過。最尾其實我選咗呢一個嘅網絡創業，其中一個好大嘅因素咧，就係因為佢有呢個1對1嘅導師制度同埋教練。你真係會發覺，因為點講都好，呢一個
網絡創業啦，都係一個幾新型嘅一個事。當你一個無論你有冇經驗都好，當你要走入呢個新嘅領域嘅時候，其實你有好多個學習。當時其實我去睇有一啲課程類嘅嘢咧，我都覺得其實真係好多嘢學嘅喎。你而家網上你真係好多嘅自動化嘅嘢，你俾錢佢就有視頻啊，即係好多真係 lecture base 或者係教學性嘅嘢，佢都可以通過自動化系統俾到你。但係我哋呢一個嘅平台最特別嘅地方，佢自動化之餘又好人性化喎。咁我當時真係好吸引我好記得我去做呢個 coaching call， 我係咁追問住我嗰個 coach 同埋我嘅 mentor 係咪咁好啊？即係收錢，日日揾你都得啊！真係唔收錢，你 anytime 有問題，聽唔係你導師，你有啲咩需要，我哋都會幫助你。哇！嗰陣時話，哇，真係執到啊！邊度執到好嘅感覺啊？因為我知道其他嘅，譬如你 lecture 或者你學嗰啲 online courses 咧，佢俾咗呢個譬如視頻你額外要提問咧，你係需要付費嘅。每一個付費嘅電話係講緊100蚊一個鐘頭美金。所以佢當時同我講，我都半信半疑，有冇咁好啊？係咪我日日揾你都得㗎？冇問題。你因為即係我哋呢個平台嘅優點就係我哋呢一個1對1導師嘅指導。咁當時其實令到我選擇呢個創業嘅平台，其實一個好重要嘅因素就係頭先阿演講嘅。雖然佢有自動化系統，但係佢又好人性化，佢可以有人帶住你手把手嘅去幫你，將呢個系統複製。即係我覺得系統演講得好好，系統係好重要嘅。我哋呢個平台已經有一個經過好多人驗證，過去8年成功創業嘅人，佢都利用同一個系統去成功創業。但係你點樣複製呢？你複製嘅過程當中，你加咗人性化嘅部分，令到我哋其實每一個新手嘅伙伴，好似阿 Cindy 咁話，我連 Facebook 都冇嘅喎，咁又唔識用電腦嘅。包括我自己 business partner， 佢入嚟之前話我電腦都冇嘅喎。咁但係點樣可以喺呢個系統化嘅教學當中，又加上呢個人性化嘅帶領咧？其實真係一個我哋呢個創業平台一個好大嘅優點。咁真係好好啦。最尾啦，我其實好想聽下大家咧，或者每一個嘉賓咧，你有冇一個建議俾我哋嘅今日喺度睇到我哋呢個視頻嘅觀眾，或者已經開始先啦。好，咁其實我每一次想同大家講嘅嘢，基本上都係同一個，就係咧，唔好等啦，因為咧，其實你建立一份事業，你係需要時間嘅，唔好等到真你自己需要嗰陣時候先開始，因為嗰時已經太遲㗎啦。所以就好似我同 Anita 啦，即係我相信我哋都係有一段時間要去經歷，要去學習啦，同埋你要慢慢去令到自己成熟。同埋有呢個能力去可以真 run 呢個 business 嗰時候咧，咁嗰陣時你先至會可以真為你嘅生活帶嚟改變。所以咧，如果你係等到屋企或者經濟上出現咗問題，你先至嚟開始咧，其實係救唔到噶。即係好似我哋廣東話咪有一句遠水救唔到近火，係咪？所以我覺得係咯，冇等咯，最好嘅開始時候就係而家，同埋當一樣新嘅領域開始嗰時候，就係好似我哋呢份網絡事業，其實喺我哋嘅中國人市場佔有嘅只不過係都唔到1%，所以而家咧其實係一個最好嘅開始嘅時機。同埋如果你越早開始，咁你建立得起嚟，當你成熟可以跑嗰陣時候，人哋先至啱啱入嚟。所以我覺得呢個時候時機係好重要㗎。冇錯。同埋最後一句咧，就係你嘅生活其實唔會貿貿然咁自己變好㗎，係一定要你自己作出改變，去踏出你嘅舒適圈，咁你先至會有唔同嘅結果。好好嘅建議嚇。咁下一位我邀請 Cindy 啦 ，Cindy。我覺得咧，即係你開始，如果你認同一樣嘢咧，你唔好喺嗰度諗好多，即係唔好去問你自己嘅屋企人太多意見。你一問太多意見咧，佢哋好多都係負面嘅俾你啦。因為佢好似好關心你啊，你係咪會俾人哋呃又好？係咪上邊有好多係即係 scam 嗰啲？即係其實咧，你要聽自己心嘅聲音，
係咪？所以你因為有考察呢個149嘅呢一個步驟啦嘛，係咪？你可以隨時唔做，所以你先考察先，再做決定。所以咧，你行出第一步，我覺得係好緊要嘅，即係冇聽出邊嘅聲太多，聽自己嘅聲。冇錯。好多謝 Cindy 一個好寶貴嘅建議嚇。Linda 咧，咁我覺得嘅話，即係好似而家呢個時代咧，已經唔同晒之前噶啦。因為 AI 技能咧，而家係越嚟越快噶，佢更新嘅速度係好快。我哋咧，假如即係話留意下咧，而家我可以睇到嗰啲蘋果啊，係有 Google 啊，每一年即係話卡嗰啲員工咧係幾千咁卡噶。呢啲大公司咧，隨時都可以裁員咯。佢哋裁員嘅過程中咧，佢生產更高級嘅 AI 出嚟嘅，取代我哋嘅工作機會。咁我覺得而家我哋作為即係一個家庭嘅支柱嚟講嘅話，應該俾自己多啲機會。我哋日日睇手機，即係刷嗰啲視頻嘅，睇人哋點去玩 AI。但係我哋轉個思維去諗，我哋可唔可以唔玩 AI， 利用 AI 同我哋揾錢呢？因為我哋真係唔知聽日可唔可以返到工㗎。因為每一間公司佢老細嘅意願咧係增加公司嘅最大利潤。AI 佢又唔使食飯，佢又唔使休息，佢又唔使生病請假嘅。但係我哋人係有呢啲需求㗎。所以我哋競爭，即係我哋生存競爭嘅對手唔係人嚟㗎。我要同 AI 競爭生存嘅空間，所以我覺得而家 AI 啱啱開始發展，我哋又學識點去用它，利用佢幫我哋去揾更廣闊嘅生存空間。呢個係我成日諗嘅問題。我唔係覺得我呢份工唔得可以轉嗰份工，其實我哋轉邊份工，我哋空間都係好少。而家咧，往後係我的感覺係越嚟越窄嘅。所以我係覺得俾新朋友一個思考吧，即係話而家我哋往後嘅發展，我哋係點去同嗰個睇唔到嘅競爭對手去分享呢個社會資源咯。應該咁講嘛？係好啱好啱。係啊，大家都有非常非常之好嘅建議啦。咁我綜合一下啦。其實我覺得我好欣賞阿 Linda 頭先所講到一點嘅，即係佢比較有遠見啊，即係前瞻之見。你要早啲已經係 prepare 定啲，其實呢個 AI 嘅轉變係一定噶啦，大家都見到個趨勢，因為都聽到有啲人究竟點啊，又好抗拒。其實我覺得係冇得抗拒，因為就算你話你點抗拒，唔想用嗰啲 chatbot， 但係你每一日其實你都係用緊唔同嘅 AI 工具嘅，包括你上網去訂個餐，你都係用緊 AI 工具，所以其實係冇得逃避嘅一個現實。而頭先 Linda 俾嘅非常好嘅建議就係，我哋要即係喺呢個時代，我哋要跟住呢個時代嚟走，唔好落後咯。你應該係點樣學識利用呢個 AI 工具，so that你唔會俾淘汰。當時會俾淘汰嘅人就係一啲你又唔識用，但係你嘅工作又可以俾 AI 取代嘅人，真係會被淘汰嘅。咁我哋即係好希望嘅就係我哋而家喺呢一個前期 AI 啱啱叫做開始發展嘅前期，我哋能夠學識點樣去利用佢。而我哋呢個平台真係提供咗一個好好嘅機會同資源俾大家去能夠叫做咩啊？快啲上車，上到車之後，我哋跟住呢個系統可以一路一路嘅向前。係啦，Cindy 嗰個意見都係好好嘅，即係唔好去聽太多嘅聲音先。你其實有機會去考察咗先去做決定。我覺得好多人咧就係嚟到個啱啱知道有呢個機會嘅時候，佢哋會好快嘅去退步，即係向後係咪呃人㗎？或者好驚啊！即係有好多呢一種唔同嘅一啲嘅恐懼，甚至屋企人嘅反對，而去停咗喺嗰度。我覺得好可惜嘅，因為其實你都
都未考察完，又未睇真呢一樣嘢嘅時候，咁快 say no 咧，你真係俾機會白白喺你面前即係流走。咁頭先已經講到嘅，唔好再等啦，真係唔好再等啦，因為而家時間就係金錢。而家如果你再等嘅時候，呢個 market 就會 develop 到好快。其實我哋自己，我諗已經同我好大嘅感覺。當我哋2年前入嚟嘅時候，我哋見到有幾多嘅 business partner，一次開會有幾多人，去到今日點樣倍數嘅增長，你已經見到係呢個市場嘅發展嘅速度係越嚟越快。所以我哋話你想要去得到叫做咩啊 first mover advantage， 我哋飲到頭啖湯嘅人，其實你就會享受到呢一個系統帶俾你嘅利益咯。咁我都即係好多謝大家用唔同嘅角度去俾大家觀眾嘅建議啦。咁我今日嘅邀請都係唔好諗咁多住啦，因為你其實知道呢度已經係個趨勢。咁我哋呢度有個考察嘅環節，亦都話俾你聽，我哋有個平台。咁你咪睇咗先咯。你唔需要 say yes 嘅，而家你不如睇下先啦。但係你連睇都唔睇就 say no， 我就覺得好可惜。大家啦，都可以真係進入到我哋嘅149嘅環節啦。咁我今日再次多謝我嘅 business partner Cindy、Linda 同演嘅分享啦。咁如果你真係對我哋呢個網絡創業平台真係想嚟考察啊，我哋呢度都有大家嘅名啊、網址，咁歡迎你可以揾我哋其中一位去諮詢。我哋都會將我哋嘅說明會嘅視頻發俾你，咁你做第一步嘅去了解咁樣咯。咁好開心可以通過呢個機會同大家分享到呢一個嘅創業平台，亦都好開心同我哋 business partner 去即係有呢個討論啦。咁我哋今日嘅直播先嚟到呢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拜拜。